記得某位網絡界嘅知名前輩講，最怕女人似一隻看門狗。其實而家好少女仔似一隻窩窩㗎啦，更可怕嘅係似一隻貓。咪以為好打意啊！當一眾港男變成名副其實嘅貓奴嗰陣，就會明白呢個先係無奈嘅開始。女朋友就好似貓咁，唔理你就唔理你 ，no reason。阿麗已經開咗咯喎，不如我哋搵入去咯。豬豬啊，你咪中意食蜜瓜雪糕嘅，不如咧我哋搵入去食啦。啊，夏天嚟咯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沙灘啦。喂，我得罪咗佢啲咩啊？女朋友嗲嗰陣根本同貓冇分別。B B 之前又話去荔園嘅，我哋幾時去啊？切，問你嗰陣又唔答，唔去咯。B B 你嬲豬我啊？唔好嬲啦，笑翻啦，唔好嬲啦。唉，好啦，唔嬲啦。今個禮拜六放假，一齊去咯。好嘢！咁係咪食蜜瓜雪糕啊？唉，好啦，怕你啦。貓眼伶俐，大家都知。女朋友嘅眼比貓更伶俐8倍。當佢發惡嗰陣 ，sorry 啊，佢已經唔係一隻貓啦，而進化為一隻老虎啦。你夾女？啊冇啊！你仲話冇？你啱明明夾住長頭髮嗰條女嘅。雖然喺上面講咗好多貓同埋女朋友嘅共同特質，而且唔係咁好，但係有一樣嘢貓係比其他動物好嘅，就係夠專一。戴翻個頭盔先。